哎呀，出發啦！我哋出發啦！出發！唉，手指，好4個鐘頭20分鐘去到酒店啦。我哋停一停貨舟先。會停嘅。黑到咁樣。咩話？黑到睇唔到嘢。好彩新手見到兩指。見到兩指，聽到聲就得㗎啦。跟住阿 Ben 就話：你影咩啊？好鬼要求高喎！誒，佢迎頭喎，所以佢要縮咯。係啊。好啦，早晨，出邊好塞車，小玲要專心揸車，所以我哋唔搞佢。搞我啊！搞我啊！係啊，可以搞我㗎。你再試多次。咦？冇反應啦！係唔會㗎，冇事啊，唔熄機啊。你想佢做嘅時候咧，佢就唔做。一眨眼咧，我哋就到咗第一個服務站。史坑寧咧就一定要去試下。史坑寧要放低啲，放低啲。呢個所謂啲草骨精。放低啲液體啊！要放低氣量先。40分鐘就已經。請接管。我哋8個鐘嘅車程應該係10個鐘到啦。24歲之前咧，即將到達途經點。請接管點附近已關閉支架，退到人架。人渣啦，又嚟啦！600米後左轉。哇！佢唔係喺 highway 邊喎。係咯。可能要兜過對面啊。係啊，過對面啊，可能。呢樣咧係唔係好好嘅？吐嗰啲雀屎嘅嘢出嚟啊！我睇下，啱啱屙完咧，佢就食。就即刻食啦！係啦，呢頭屙完。陣間下個服務站咧，佢又要停噶啦。因為到時真係有要食啦！我哋今晚大約5點鐘到會到賀州啊！我唔使擔心點解咁耐都冇消息，因為我哋每個服務站都會停嘅。你食緊嘢喎，好似。行啦未啊？嚇！快啲食啊！食完行啦。咪係咯，飲啖水先。飲水。因為飲咁多水一陣就屙啦。我呢粒冇核喎。低嗰兩個喺度發緊夢啦，已經。我哋講緊嘅行程啊，好豐富㗎。我哋諗住咧先去睇日出，睇完日出之後咧，咁就眼瞓㗎啦嘛。於是乎咧就返酒店瞓覺。咁瞓到咁上下之後咧，就睇日落。睇日落。跟住食飯。跟住就完咗一日啦。呢個係胡小姐嘅理論。林小姐咧？林小姐咧，屙屎係咪要？跟你哋啊！同埋要食嘢嘅，都會食嘢嘅。中間加插食嘢同埋屙屎屙尿。按下腳仔嘅。而家係朝早個10點17分，好快，好快，7分鐘之後我哋又到服務站啦。廣寧服務站啊！我哋嘅行程不停係去服務站。我哋嘅旅遊景點就係服務站。我啊嘛。好，陣間再見，睇我哋叉電。下載順便易，你下載咗未？唔知啊，睇下先。掃描呢個二維碼。哇！驗死啊！哇！你嚇死我，以為你電，我以為有電嗰啲啊，嚇死人啊！黐線！我以為電瓜佢。哇！大佬，我以為你有，我以為你觸電啊！頂你！我好驚啊1.06。1.06真係幾平啊！哇！咩啊？1.7幾啊？數碼充電點樣數碼？但係呢個係數碼03年嘅標準。咩啊？掃緊㗎咯喎，已經。下一步知道了。咁我咪拔電啦要，定點啊？掃啦。攞咗支槍先係嘛？有冇得攞㗎？請先連接充電槍。連接或者連接啊？插落去咯。跟住哇！好大路。快充就係咁啊！咁跟住咧，連接
裝數碼快速充電，打開。微信掃一掃，順便手機登錄。同扶手入車，私家車，保存，月 GF G 2028。咁跟住咧，車影點解啊？嚇，點解要咁多資料啊？哇，使唔使啊？月 GF G 2028。咁跟住咧，車影點解啊？嚇，點解要咁多資料啊？哇，使唔使啊？增程版咯，係嘛？自駕篤篤咁兩區㗎，後區咯，咪仲唔係㗎咋？做咩要咁樣咧？冇嘢搞喎，呢度咁多咧，學嘢先得。唔知係咪特別蠢咧？我哋睇佢睇怕都係，同埋特別冇力，三條女冇力。頭先插呢個嘢插得唔夠實，就搞咗10分鐘，搞咗10分鐘，搞到一額汗。鹽蛇都出埋嚟啦。屌，俾條毛咧嚇到屎都賴埋喺頭先，佢鬼殺咁嘈。終於搞掂咗啦！ 55啦，一個7毫，頭先嗰啲魚嘢咧就冇錄低。未有奶，未有奶力，未插支槍。哎呦！小心啊！再插過攞嘢食啦，搞到今晚都未插完啊！攞嘢食啊！你有冇嘢要攞㗎？冇嘢攞，我都攞埋佢啦。有啦有。哇！支支泵，唔係支支泵，你都有咩嚟㗎？咁多嘢嘅你，我哋行嘛，你哺乳咪哺奶器都有啊！自己乜嘢啊？影住你嗰度啊！有個泵驚唔夠飽係嘛？咩泵啊？哺奶，我見你生啦！哺奶。過街咗啦！哇！我而家會展站出咗隻麵包啊！哎呀，有冇應嬲添？冇應嬲屎啊！喺會展站出咗跟住，行25分鐘先至到達上堂地點啊！哇！真係好辛苦啊！咧佢開埋呢包。咁會展站又係西啲靚嘅位，因為係搭高鐵啊嘛。25分鐘真係好難行喎，大佬。灣仔站就近啲啊。呢個服務站冇冷氣，同埋真係得幾張台，同埋個廁所好臭。係咯。多2蚊啫嘛。我哋而家響呢個又熱又多烏蠅，唔算好熱啦。我未出汗，冇冷氣，手濕晒㗎啦。影到啊，係咪啊？嗰個係咪垃圾？而家製麵包。而家隻麵包原來已經幾好食㗎啦。係啊，原來幾好食啊！個蘋果比吉之島呃咗粉嘅，唔值得啊！咁呢個炸住先啦。好啊。喺車都可以食啊嘛呢個。你要爆點剪啊？就唔知邊度咧，唔得我就攞鉸剪。哦，你講呢個啊？係啊，好肥啊！知唔知道啊？如果我識得自己轉就好啦。呢個要剪啊！呢條要剪喎，你靠剪喎。咦？因為時間嘅關係嘅，隻雞已經 ready 咗啦。肢解咗啊！其實老實講，深圳嗰隻好食啲嘅，好味。即係我覺得呢個咧，我覺得整咗一段時間，你覺得係咪啊？唔係整，即係唔係話整咗幾日嗰啲嘢嚟嘅。你感覺咧？深圳嗰啲似新鮮咯。呢個唔似咯。我仲有1個鐘頭45分鐘啊！你你係咪有隻手乾淨啊？而家幫我篤咗紅色嘅仔啊！篤咗未啊？紅色。篤咗係咪啊？係，我哋已經叉完片啦，又出發啦。呢個係擺喺後面定擺埋喺後面咯？係啊，擺喺後面。睇下我哋啲行李已經擺咗後邊。哎呀，係啊，係咪好重嘅？都幾啊！攞翻轉頭先。女漢子。犀利。上
上車先。可以啦，可以啦。三個小花去旅3個小花你肯定？你係咩花啊？菊花。 500米后进入区间测速路段，全长10玫5瑰花，玫瑰花有刺嘅，西蘭花，唔好椰菜花就得啦。车道开道和流动400米，当前车速18。我哋係3個小花。三朵小花好靚啲啊！嚟，有人講個名啦，你係咩花？西蘭花。我叫西蘭花，你啊，西蘭花1號。我叫咩好啊？我叫芥蘭花。冇芥蘭花㗎。點啊？等緊你啊！諗咁耐都唔得，你先得。我做杜鵑。要有個花字。冇啊，杜鵑長啊！好咩啊？大菜啊！牡丹花。芥蘭花遇着杜鵑花，呢鋪真係。邊有你芥蘭花咧？椰菜花。西蘭花唔得，椰菜花好啲啊嘛。而家椰菜花好過西蘭。太慢啦，呢朵牡丹花真係太慢。喺佢嘅擺底。少令少令。 500米后右前方行驶。好，唔該。攞嘢先，404。 402。404 era 呢個 era。你打斷咗我啦！頭先佢話307啊，307啊。 404啊。唉。呢個 era，咁輕嘅呢度嘢咁筍嘅，你嗰個篋使唔使拖㗎？唔使啊，嗰啲係後日嘅，後日嘅。明天同後日的。其實我哋未食正餐㗎喎。食雞係㗎啦。係啊。係啊。咁你拎上嚟先。你頭先話嗰個慳咗嘅。要唔要拎埋個？我哋會唔會有啲嘢？有啲嘢食咯。係。應該攞支棍嚟。係啊，係啊。402。Knock knock. Anybody home? Nobody。哎呀！又有樓梯啦。咁搞笑㗎！有樓梯啦。講得啲嘢。咦？哦係，哦，原來下邊一張床，上邊兩張床啊！張相咧係上邊一張床，下邊兩張床。咁樣。哎呀，我未回魂啊！出晒力，上去一轉，望下先。淨有2張床嘅，咁即係要3張。係，呢兩張床。咁樣嘅2張床，哦咁都 OK 啊。即係其實可以唔止3個人都得。係啊，1、2、3、4、5個都得啊。即係阿 Owen 同阿 Ben 嚟埋都得。係啊，都得啊。可以啊。係啊，你後尾滿張咯。邊個喺我？就係歐雲同阿 Ben 啊。歐雲同阿 Ben，阿 Ben 接受唔到同男人一齊嘅。咁歐雲同阿我哋酒店嘅後門行出嚟，就入個景區入邊。錄住快啲！哇！你唔飲咪成地都係啊！嗰下好恐怖啊！應該影低佢。我錄緊嘅應該，係啊。我應該轉得切嘅。咁即係頭先下嗰嗰個身係咪真係假㗎？石頭嚟㗎。唔係啊，呢個石頭嚟㗎。係喎，石頭嚟嘅喎。佢撐住佢啊！係啊係啊，佢喺嗰度生出嚟㗎。係喎。嗰邊生過嚟㗎，跟住嚟到呢度做乜嘢？好靚喎！佢啊！嗰啲唔係啊，呢啲好污糟。 selfie 後邊鏡頭啊嘛，唔使 selfie 啊呢個，我幫你影啊，都要到此一遊啊。呢個
呢個係咪入口嚟㗎？呢個叫咩啊？逸孔之故。哦，門樓嚟嘅。咩孔之故啊？逸。最深海12元。跟住我哋係買咗呢個，試咗呢個，中意呢個同埋呢個嘅，但係呢個好辣。呢個對於我嚟講太辣。嚇死我！呢個，我要呢個啊！嗰個太辣啊！呢個咩味啊？試下啊！乜辣嘅？試一粒先。呢個唔辣咩？呢個唔辣嘅，即係唔辣嘅。其實都有啲肚餓喎，我突然間。但係早唔早得滯啊？唔早啊，食完今晚再算。係咯，都好啊。睇下咩食？就是中環骨。得未啊？睇下有咩食？檸檬鴨佢有，呢度似乎特色係檸檬鴨喎，係咪嗰間嘢嚟㗎？豆豉蒸排骨喎。係咯，叫佢攞我哋啲豆豉蒸，可唔可以佢收哦，炒田螺啊，炒田螺。我都見到你實中意呢個，咁就呢間啦。終於啲人走晒啦！哇！呢個位呢個叫仙人古井。我哋咧就嚟喺呢度食飯。我諗住影上去啊，但係佢兩個走去閂埋個窗。好啦，食完餐飯啦，有得剩嗰啲餸咧，即係證明味道爭啲。唯一可以食晒嘅咧，就係呢個豆豉蒸排骨。呢個唔及上次惠州食嗰個。呢個就成日柴到唔係好想食。呢個咧勉強老過我老豆啊！勉強食，因為佢係菜。如果唔係菜咧，肯定冇人食。睇翻邊有冇覆我講關於嗰個咩交強檢嗰種啊嘛？應該未覆我。佢睇片嘅時候，佢會覆你㗎啦。係啊，係啊。佢睇呢段片嘅時候，剪緊片嘅時候，佢覆你。就揾到個橋啦，隻衰狗喺上邊。咦係喎，我完全唔記得咗我嗰袋嘢。我幫你清咗唔少時間㗎。我完全開麻煩。唔記得咗。我哋起身去食早餐，望下國慶過咗之後係咁安靜嘅呢度，完全冇人啊！我哋琴日熱到咧，熱到我都唔係好瞓到。好食啊！行多兩間好唔好啊？好啊，揸住先。我唔想食港式片，我覺得似早餐多啲喎呢個。呢度啦，好唔好啊？好。好啊。就呢間啦，好唔好啊？想唔想食啊？食啊！呢個係馬頭粉，我哋已經將佢分開咗3份。條唔條餵狗仔啊？喂，狗仔都有啲似喎。呢個豆豉粉。真係整到肉。呢個咧就牛腩粉。咦，佢唔正嘅喂。咦？食下試下味先。呢間歪嘅喂。哎呀！食咗呢間，食飽啦。又翻去啦。睇下有冇屎屙啊！睇下佢急屎嗰個樣啊！急屎嚟。呢個係寫繁體字嘅喎。以前好耐之前起噶嘛，如果超過100年嘅都係繁體字嘅。係㗎。係啊。
咪你以為你啲繁體字邊度嚟嘅？唔係中國嚟嘅？其實係中國嚟，佢哋但唔知應該要識得睇繁體字咯，所以人哋歷史咁耐以前都係繁體啦，點解要改簡體咧？講真，應該咁人多嘛，你想個個識字，咪唯有簡化咯。簡快啲。10幾億人你都喎。係咁樣學嘅啫嘛。以前讀書嘅人好少㗎咋，以前有錢人先有得讀書㗎嘛。不嬲都係噶啦，有錢人係啊先讀噶啦。咁你而家你又想個個都識字，咁啊唯有簡體真係爭咁遠咩？好，唔知啊。琴日嚟到冇影，今日補翻七葉草酒店。配級啊！嚟，擺咗呢度先。去先啦，因為得一格嘅啫。係啊，去你去我收你去。我準備好啦。褲都上埋，賴住入去。我哋仲有半個鐘咧，就到龍城北收費站。到咗收費站咧，仲要揸1個鐘先到酒店。我哋仲有10幾分鐘就到收費站，咪咁快又入隧道嘅？請小心加站，請接管，你已踩剎車推到人架。機等證物，警方有組織罪案及三合會調查科，星期1起至今日喺全港多謝你提我啊！哇！你想撞爛佢？到達收費收費站，撞爛佢就要俾2000蚊先走得啦。我望下呢條路，應該係咁樣，咚咚咚咚咚咚咚咁樣彎上去，所以咧要揸1個鐘。我哋而家跟住好慢嘅車。但呢啲路又彎彎曲曲，我哋又唔敢爬頭，唔係咁安全咯，爬頭。就炒嘅，你知如果有車落嚟，唯獨呢度，彎彎曲曲。前方急彎請慢行。佢又騎住中間條線，就係咯。上頭波，好好笑。山頭波，上頭波。哇！哇！響安，一路揸過去一路。響多幾下，冧多啲落嚟。咁恐怖！哇，冧到咁樣都幾恐怖喎，講真。犀利啊！出力啊！藍色，即係得一條線喎。係啊，小心啊呢度。大家會車困難啊呢度。係啊。
唔到間酒店。部車咧泊唔到上去，呢個位又唔啱。嗰間酒店嚟㗎。都係酒店啊？係啊。哦，咁我哋再落啊！問咗呢度個人咧。佢話過到喎，冇啦！你泊喺度都冇車可以泊入嚟揸，即係泊喺度㗎啦。都係啊。佢係出得㗎咋。係啊，似乎係啦。停嘢啦！我哋仲要攞行李啊！你给我说哪些要拿，我给你往前拿。你呢個然後你停車。你這個。好。呢個喺個民宿入邊。冇 stop 到。大髀部車就泊咗喺嗰度啦。OK。廁所咁嘅樣。呢個景就一流啦，啊，幾靚！我哋準備出發啦！我哋準備出發去睇日出啊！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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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黑掹掹，好驚啊！攞晒電筒啊嘛！攞個地圖先。但係有人係講話嗰度嘅喎。啊，咁算啦，我哋行翻嗰邊。我哋冇咪冇咯。我哋都係識嗰邊條路。因為我琴日如果再行翻琴日個斜路咧，你肯定。我上面取件衫先。OK， 呢度取件衫先。唔得啊，好熱啊！俾我打我。好熱啊！好熱啊！好熱啊！橘色的日落沉没在海平线，夜色慢慢摊开，露出星光点点。我听着耳机中记的音乐，从等你下课到书写的从前，漫发汽水和你都是夏天感觉，着迷你眉间柔情似海的双眼，心动像风来了不知不觉，此刻世界聚焦你的出现。小城夏天陪你遇见浪漫，晚风吹过耳畔，你显得很好看。微醺的傍晚，是
橘色的日落吞没在海平线，夜色慢慢摊开，露出星光点点。我听着耳机中记的音乐，从等你下课到书写的从前，爸爸汽水和你都是夏天感觉，着迷你眉间柔情似海的双眼，心动像风来的不知不觉，此刻时间去找你的出现。Say say 我在小城夏天陪你遇见浪漫，晚风吹过耳畔，你显得很好看。微醺的傍晚，时间过很慢。我在小城夏天遇见了另一半，这座城市有我的思念和喜欢，闷热的季节因你而梦幻。想話俾你聽，為咗食睇下可以去到幾盡。我哋為咗食，落車之後繼續行。你哋得唔得啊？你哋兩位男士，不過我覺得歐雲應該得嘅，佢為咗食，但係隻腳要整翻好先，佢啲腳踭痛啊！我都膝頭哥痛啊！人哋特登出嚟接我哋啊，驚我哋唔識路啊！哇！呢兩個小黃起身啦，小黃。跟住你會唔會將所有嘅片交俾黃總剪啊？每日 upload 條片俾佢 ，share 條片俾佢。畫安全帶先嚇。調轉咗。不如我用我呢個啦，我喺前面望住啊嘛，你嗰個又望唔到。入我個電話。哦，都可以啊，又可以。Hello。哇！真係不〜啊！呢個人食麵食到依偎住喺 Cynthia 嗰度，點解？佢影下邊食啊！踎喺個影下面食，因為太曬啦喎，冇辦法啦！呢度陽光太普照。冇病咪吹住個頭。係啊，吹住個頭。西瓜皮。打橫夾咗先至轉嘅。邊邊啊？鏡頭係。我呢度。等陣先啊。
佢翻嚟。哎呀，我又喺度錄緊啊！嚇？